我很久没有吃五彩鸡了，上学的时候经常来吃，好耐冇食啦。哎，不客气了，不客气了。Alright, guys， 欢迎回来我的频道。那一样从美食开篇，我们今天走出西关的小巷，接下来去的地方是佛山市的禅城区，要去拜访一家老朋友开的影视店。我跟店主 Neo 呢，其实也相识了蛮多年的，今天算是一次比较正式的拜访。By the way， 说到谈店，如果你还没有看过我上一期关于广州东山口那间快根植物咖啡店的影片呢，建议你一定要去看一下。如果你喜欢潮流文化，如果你对快根植物感兴趣，相信一定会有所收获的。OK， 啊，刚吃完五彩鸡了，还是很开心，勾起很多回忆了。然后现在再去佛山的路上，去一家朋友开的影视店，也是算带大家一起看一看他那有什么好玩的影视卖吧，就也不是特别硬核推广的那种探店视频，我只是说朋友之间的一个拜访嘛，就黑一点去做，我还是比较希望有这样的感觉。OK， 那就先还是先专心开车吧。可能鲜有人知的是，我日常你们看我戴的最多的那串项链，其中的吊坠两根仙金 S 羽毛就是从 Neo 这里订的，当年他还是旧剑的官方代理之一啊。那今天我们去看一看他现在的实体店铺，还有代理一些什么其他有意思的牌子。啊，不得体啊！哇，可以喎，呢间可以喎，呢间真系 fire side， 推介一下先。太原仔嚟噶，不错，适合你。你要补点阳气。春田这个是六个月，对。然后这边是松紧。它的质感虽然这个 size 不适合你，但是你可以拿在手里。哇，好重啊！你可以看一下这两个，它的质感是完全不一样。这就是925，然后春田的手镯做的很厚，是，最厚。哇，这个嘛，这个冰很磨圆咗噶，系啊，喂，这个很贴心的，戴上去就舒适好多。而且呢，它的手镯是偏圆，对，而且它有点内凹的感觉在平面上面，这个就很简单的一个翘花。而且它的这个形状是符合人体骨骼。对对对，喂，没有对比的话就感觉不到了，但是这样放一起，对，尤其是你戴上去之后，你要如果每天戴，肯定是这个舒服。怎么感觉这好像玩具一样？因为这个轻了很多，这个比它贵3000。哇，不怕全部 double 了喎。对，因为其实喺春田佢哋做好多雕刻咧，好似呢啲手啦呢啲咧，佢系全手做噶。咁所以咧，如果咁灵好雕啲系嘛？系啊，哦，软啲，冇错，佢唔会太硬。所以如果你用啲 D.F. Boston 啊，或者系酒店太浓啊，佢哋其实因为佢哋要保持佢哋用稍微薄少少，佢都要保持佢嘅强，因为佢九五比较软啊嘛。做厚啲，所以佢哋要做厚啲，咁所以佢嘅處理打磨方面咧，佢都做得會更加明，唔怪得。而且佢嘅金佢都係用24K，哦，所以你會覺得佢更加黃啲嘅。不過呢個其實我都係覺得係你要真係自己親自去係試過摸到，你就會明白哦，點解佢呢個價錢係高啲啊？係啊，好似個樣差唔多，但係冇錯。其實一開始，因為其實即使係一開始我去傾春田嘅時候咧，當然我都不知道他你有這個手感，我都是去到本店的時候我就拿到哇，他的所有東西都不會有一種很輕薄的感覺。咁你話去到其他牌子，例如好像 Dear Watson 或者是就見太郎，他們在某些追求輕薄，某些產品上他們是會略輕薄的，好像就見的 M 語等等那些。因為呢啲好似其實冇咩對錯話厚一定好或者薄一定差咁樣，有啲人都中意輕手噶，有啲人又中意最手嗰啲手感。其實純粹就係你自己個人嘅體驗，覺得邊樣會更加適合你對審美呢個觀念，因為其實
以前我做酒店嘅時候，佢自己都講過啦，佢更加希望係想做到好似羽毛咁輕盈嗰種感覺。所以你見佢除咗話 L size 嘅羽毛，因為佢比較大，做邊嘅，所以佢一定要做後招。係啊，但係如果去到一啲 S 羽啊，或者係 N， 就係我呢個都係，我都好似刀片咁樣，係啊，係啊，但我自己都好中意，因為其實佢特別以前啦，我哋做嘅時候，基本上就係、是。肥肥地嗰只，最初代嗰陣時，係啦，最當紅嘅時候啦，嗰陣時未有三代啊嘛，三代而家做得好靚。三代我都幾中意，三代好靚。同埋我覺得即係日銀嚟講，佢嘅風格係比較有嗰個飾品嘅感覺，即係唔會太印第安啊，太粗啊。冇錯。其實同佢自己嘅平時成個人嘅感覺都好，係佢都好精緻咁樣，係啊，就唔會話覺得做人飾嘅一定要係流暢，係後生，後生可以思想上邊會更加後生啲，後生啲冇錯。所以佢做嘅嘢完全可以體現到喺佢嘅作品上邊。川田嘅話，佢就係畢竟川田公司已經係好老啦，已經退休隱退咗。我同之前嘅時候，我都一直都見唔到。我每一次去日本嘅時候，即係我見完佢之後，我大概去咗三次日本，然之後咧都冇點見過佢。見本人，見唔到，唔係唔想見，係基本上次次都係喺醫院，即係經常會喺醫院去嘅。咁佢呢家牌子係佢徒弟打理啊？佢冇一個真係徒弟，佢嘅徒弟應該可以叫做係佢嘅女婿，都係自己屋企人咯。所以點解佢嘅手握佢要做半年咧？哦，因為佢嘅女婿咧係有正職嘅。哦，有正職嘅情況下咧，佢只有一個禮拜只有兩日嘅時間係可以做嘢。咁呢兩日嘅時間咧，佢就去處理啲訂單。咁你知道一隻手握，佢哋自己去用銀噶嘛？佢哋唔係話喺一間廠度去批翻一隻銀料，跟住直接打噶嘛？所以他們的時間應該那麼久，工期拖得很長，很長。以前我快點，以前四個月都點到了，跟住而家基本上都半年起，一些手作的餅類啊，都是半年起。哇！即係都幾難買到嘅咯，開始。只會越嚟越難。越難買，係。所以冇錯過咯，真係。係做朱古力咁樣，擰轉過去咯。但係可以擺啦呢種，你又不可以攞嚟做咩啫？壓陣指陣咯，攞嚟做。哦，哇！呢個係貼心到背個包裝。呢個係真嘅，好似佢就真係攞咗出邊係啊，買咗嗰個朱古力，所以佢亦都想幫佢做一個箱，但係我又好似好難揾得到可以裝得到佢。裝啲特定嗰啲要自己訂個箱。嗯，呢度放嘅係泰嘅戒指同。泰哦，都是比較特殊的材料。嗯，啲新型嘅材料，除咗佢嘅顏色會有好大嘅區別啦，因為佢本身啲戒指款式就好大啊嘛，係你可以睇下有幾舒服。哇！你咁除咗有得喎，其他牌子有做用呢個材料，係輕好多啊呢個嘢。應該其他牌子目前我知嘅係冇做到，因為其實。泰呢個泰嘅戒指一般嘅一個工廠咧，佢哋都唔肯去幫佢哋去做呢樣嘢。咁呢個可能佢哋好輕，係自己做，一定係要俾出邊嘅廠去做，因為佢哋啲單量其實唔高噶嘛，所以好多廠佢哋唔會想去接呢啲，所以佢哋嘅泰嘅款咧就都會係一年佢只會做一次，而且我哋都訂唔到，即係佢做好乜嘢我有得買。但係你話如果我要訂一樣嘢咧，咁就純粹睇緣分。即係波波嘅事，咁佢哋會喺你用過一定時間嘅時候咧，佢慢慢去落色啦，好似牛仔褲咁樣。哦，係啊，因為等到啊，未介有啲大，佢嗰個表情好好啊，就係最經典嘅，係啊，就得呢個 size， 就好好似邊個嘅 size 嘅 style 係。有冇其他東西？我愛。冇啲咩啫。奧利萬。係。哇！跟大佬掹。掹唔到。咁帶走啦。小泰龍就可以帶。嗯。哇！咁仲有邊只係細少少？細少少其實。唔得，好誇張。呢只係我好見。準最準。今年。巨大。
應該是寫住 Cobble， 可能有啲難對焦到添。我都看不清 ，steel 啊，鋼啊，應該是 Cobble。如果睇應該是直接是打 TA。Cobble 的話，佢就會係有四個英文。好厚一本冊。哟，因為嗰啲吊墜毛啊戒指，我覺得多了，手鐲比較少啲。滿敲的呢度呢只係嘛？係咪呢只？係啊係啊，呢只呢只啊，係啊係啊，但係冇扭嘅，但係可以訂有賣，可以訂可以訂可以訂，標喎係，唔可以唔可以咁得意嘅佢，咁唔好咩？我覺得好好啊，好啊係啊好啊，即係作為如果你想買一件手飾嚟講，其實我覺得呢個唔係一件壞事，係啊係啊係啊。人人都想要自訂二嘅嘢，我買咗你冇得訂嘅咁樣，冇嗰種優越感啊嘛。可以啊，到時我可以喺佢上面再同你講。Your Letter 我覺得真係比較少人講呢個，但係其實我覺得係好好嘅牌子嚟㗎。係係啊，其實佢做咗咁多年啦，佢嘅一個款式可以話係已經有固定咗嘅風格啦。嗯，你可以揀到好多好正面嘅能量嘅嘢啦，都可以揀到一啲比較。歪歪地嘅，啊，有啲曳嘅，冇錯。咁所以，無論係男仔女仔，基本上可以用呢個就俾個設計去揀到自己想要嘅嘢，比較親民啲咯。如果入門嘅話，係咪都係揀呢個笑面比較多啊？笑面啊，魚鈎啊，呢啲都係。魚鈎係啦，或者係魚尾。哦，魚尾。魚尾都係一個比較大家都會好追住嘅款啦。佢好多嘅設計同海洋有關啊。冇錯，係因為 Bill Wall 佢自己本身就係生活喺 Malibu 啦，咁佢嗰邊係直接係海邊嚟嘅。海岸線嚟嘅。冇錯，咁所以佢自己間屋咧亦都喺海邊。咁所以佢從細到大佢接觸嘅嘢就係無非就係出去釣魚啊，落去海度去捉海膽啊，等等呢一啲海洋元素嘅嘢。所以點解你見到佢嘅？作品上邊會有咁多船锚啊，係或者係魚鈎、魚尾、啊、海象牙呢啲嘢，係啊，好特別，都會同海洋有關，就因為佢生活嘅地方就喺度，喺嗰個地方又叫做富人區啦，啊，係啦，冇錢都唔可以喺嗰度買樓，咁又係，買呢部，佢又唔缺錢，係啦，咁啊，好符合嗰佢嗰個環境咯，冇錯，我哋沿海嘅人見到都好似，有又唔陌生喎，係啲嘢，係啊，所以其實佢有好多鏈嘴啊，其實佢都係邊支啊？我都係之前我去美國嘅時候，佢同我講，我先醒地。古巴啲古巴鏈，係啊，睇你自己中意邊個款啫，最主要。你話我有錢，我都整條呢啲錶帶啦，癲啦，個人。我只錶賣咗，條錶帶。我呢只配一隻中東鏈 UAE 嗰只，但係。佢個錶徑好細啊，所以而家已經裝唔落，係啊，係啊，裝唔落其他錶就好尷尬啦。所以佢而家嘅一個定位，佢就應該都係展示啦，只可以。或者因為係啊，反正水鬼啊等等嗰啲錶係唔得嘅，因為我自己冇嘅。佢如果係放喺呢只度，我邊個發覺好尷尬一點。我哋嘅鋼錶係唔會氧化嘅，佢會氧化，越嚟越黑，越嚟越黑。咁所以後邊我先發覺，原來佢更加啱配嘅係一隻金錶。然後佢家部佢唔係好識去做皮具嘅時候，都係去請教阿錶嘅。咁阿錶叔叔咧，佢又一開始咧都唔識整銀嘅，咁亦都係去互相家部學習，互相交流。佢用嗰啲料都靚，鱷魚皮啊，珍珠皮，識揀。佢運用材料運用得好好。